今次同大家介紹富國島必去嘅景點海星沙灘。海星沙灘位於富國島最北邊嘅位置，一去到發現啲沙真係比平時見到嘅沙更加白、更加幼㗎。之後我哋去咗附近嘅一間水上餐廳嗰度食嘢。由於當日呢時間尚早啊，所以我哋呢冇叫到海鮮。我哋叫咗炒飯啦、海鮮炒麵、蒜蓉炒菜同埋一個排骨。估唔到味道非常之好，好夠鑊氣啊！一路食飯就可以觀賞住呢個一望無際嘅海景，非常之超啊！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就買咗來回船飛，大約5至7分鐘到嘅船程呢，就會去到海星沙灘嘅啦。一落船已經見到咧呢個海灘嘅水係超級清啊，已經見到裏邊有好多海星啦。再行近岸邊少少呢，就會見到一堆海星 BB 喺個海裏邊啊！哇，好多海星啊，可以盡情同佢哋影相。不過呢，記得盡量唔好用手掂佢哋啊！除咗海星之外呢，呢個沙灘都有啲設施俾我哋影相嘅，例如呢個千秋啦，同埋有個浮床等等。覺得嚟富國島呢，呢一度絕對係必去嘅景點啊！中意我哋嘅影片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、like、follow 埋我哋嘅 YouTube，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